啱啱咧，呢度又買咗新嘅合味道增量海鮮杯麵。好啦，買完翻嚟咧，咪多觀眾都見過噶啦。但係咧呢一嚿咧係蟹嚟嘅喎。咁啊 ，anyway， 打開佢先。打開咗之後咧，我哋就見到乾咗嘅蟹柳啦，普普通通嘅一個麵嚟嘅啫。不過咧，而家咧我哋諗住加餸。落完杯麵咧，跟住就等幾分鐘，5分鐘之後啦。而家咧就同大家睇下呢一個杯麵究竟而家變成點啦。喂，我哋見到啲明太子咧，正所謂熱醬就冷縮，咁啲蛋咧咁就脹起晒啦，仲爆晒出嚟添。我哋見到啲蟹柳咧，仍然都係好靚仔嘅，而麵本身嗰啲蟹柳咧，搵先，咁就會散晒嘅。咁頭先擺嗰幾隻蝦咧 ，OK 啊，正正常常。啲麵其實同海鮮杯係冇分別噶啦，咁我就唔多作介紹啦。如果大家想整翻個真正嘅增量海鮮味嘅杯麵咧，呢一個咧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而家咧開餐啦。